我哋咧夠鐘啦，遲到嗰啲唔應該等啦，係咪？唔等啦，閂門，冇放狗嘅呢度，係啦，我哋閂咗門佢。咁咧唔好阻咧阿講師嘅時間，因為咧人哋時間好寶貴嘅，特登走嚟咧同你哋講關於乜嘢咧？關於佢哋嘅健康喎，啱唔啱啊？係嗱，一陣聽阿醫師講，睇下咧你講嘅答案啱唔啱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咁咧嗱，阿醫師講緊嘢嗰陣時，你哋應該點咧？靜啲，嗱你哋講㗎嚇，係靜啲，聽俾啲心機聽下，究竟同自己個關係去到邊度，個保健方法係點樣，得唔得？咁唔好掛住嗰份禮物啊，唔好掛住呢啲嘢。咁咧，佢帶得嚟俾你嘅，一定俾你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睇下你乖唔乖其實。你自己講嘅都呢啲嘢。咁啊好啦，唔阻啦，醫師咁多時間啦，我將個咪交翻俾郭醫師。我係醫生嚟嘅。我係心理學嘅醫生，心理學同埋係。我係學印度嘅醫術嘅，香港唔可以有牌，但就可以最純粹嘅講實用，就亦都唔適宜講理論啦。一講理論咧就要講幾年都講唔掂，唔緊要，用個用晒先。首先自我介紹先，我姓郭嘅，郭小明。我以前駐香港嘅領事嚟，係蘇聯蒙古駐香港領事。好啦，今日大家知唔知我攞咗嗰叫咩三顆金嘅？係咪三顆金啊？攞三顆金係幾歲啊？嚇？我30幾歲嘅成都嘢，30幾歲攞咗3個金啊！睇下先，40年來咧冇睇過醫生。有方法㗎，我哋中國人最長有記載咧，清朝都170幾歲。女人最長嘅有最長咧320歲，男人咧就260歲。但正常咧應該我哋一般人咧應該去82歲，就好普通㗎啦。但點解咧去到搞到啲人又快衰老咧？因為中國咧，因為好多動亂啦，日本仔打仗，成日都唔安定。咁你一唔安定咧，個人又要揾食啦，又忙啦。咁有啲人有啲兒孫啊，又唔係咁相處得到，咁你咪好多啲小事你唔開心，咪影響心理咧就。同埋我哋一般人咧唔係幾知道飲食嘅，中國。咁啊，今日咧要講少少，有2樣大忌。第一，唔可以着得衫多。有冇搞錯啊？人哋話咩？凍我着一件衫啦，咁啊撞板啦。千祈唔好着得衫多，一凍咧，你着到咧，仲要感覺少少凍嘅。咁呢個人體咧，嗰個丹田氣咧，佢就會開個掣咧，擋啲凍氣。我如果着得多咧，我哋個人體嗰個功能咧開唔到啦，咁你咧就會萎縮啦。第二樣兩多真係冇用，第一唔好着得衫多，第二咧唔好食得太多。如果人見上帝咧，有9種原因。有6種咧係食嘢引起嘅，關於食物引起嘅6種原因見上帝。食得飽啊飽死，肚餓啊餓死，食得快啊冚死，食啲嘢唔乾淨咧中毒死。
係嘛？即係有6種原因咧，就喺個口度害死嘅，所以咧就一定要注意清食。但而家咧仲危險啦，好多食物咧有基因改造啦，有啲雞咧就有4隻翼6隻腳嘅雞，你見過未？而家市場賣嗰啲咧就係咁樣嚟啦，啲雞翼好賣，雞髀好賣，就搞啲雞咧就4隻翼6隻腳，你哋唔知嘅，係好危險㗎，所以咧就我哋一定要注意飲食。第二咧，就有個人以前我哋中國咧好厲害喎，譬如我哋有員工㗎，就古代點解話張三豐喺宋朝尾啦，咁去到明朝都見到咧，佢200幾歲啦。我哋古代大家年輕都睇過啲電影咧，都介紹話啲人修道咧就喺山度嘅，喺山度咧就好少食嘢嘅，最緊要靚嘅水。大家留心啦，一定有靚嘅水。喺香港咧買入口水咧就貴啦，咁最好有啲後生嘅咧幫你走埋九華徑嗰度咧攞啲山水，黐山底下咧攞一桶山水翻嚟用，揾個絲襪咧過濾佢，咁啊唔使錢。有靚嘅水，靚嘅太陽，所以上年紀咧得閒咧要出去散步曬太陽喺草地。但曬太陽咧要個方法，一定要曬到2個手臂嘅。你已經着件棉衲背心，露咗2個手臂。如果唔曬到手腳，睇到咧冇行。咁啊，水同空氣咧就最厲害啦，空氣污染。有空氣污染咧，就好多慢性病。咁但係一超過60歲嘅人咧，多數慢慢嚟咧就係、有啲咧就提早冇記性，轉頭啲嘢唔記得。咁咧就我哋講一啲實用啲嘅方法。第一，保持嗰個記憶力好嘅，睇住一隻手指公執住，手指公一隻，一隻手咧就手指尾。定喺度先啦，你睇過做一次。手指公手指尾，一隻手手指公，一隻手指尾，係咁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變啦，你慢慢聽，你聽唔聽話啦？變，同一時間變，你變咗咧唔聽話咧，你一試咧，哇就勁，原來左右腦咧唔聽話嘅。咁你唔試咧就唔知喎。咁你快啲翻屋企咧，練翻下佢，練翻佢咧，等你個左右腦咧平衡翻。要練嘅，有隻練。因為一冇記性咧，就嗰個腦神經細胞咧就小腦神經細胞衰退咧就唔得着數。一出咗街唔識翻屋企咁啊就記得啦。所以咧一定要首先練咗個記憶力唔好衰退。第二，個心肝脾肺腎去到咁上下年紀咧，又比較弱嘅，又係玩手指，睇住啦。第一隻5隻手掂住，淨係轉一隻啫，轉埋嚟，簡單啲轉埋嚟，好易轉啦嚇。咁啊第二隻咧，般人咧就盡啲啦，直嘅喎，轉嗰時要直個隻手。其他隻嘅掂住係直嘅。第三隻就兩盡啲啦。你又轉，我左右轉嘅。我左右轉嘅。跟住咧又尾指又轉，尾指又練啲啦。跟住轉翻第一隻。咁喺屋企得閒坐喺度咧，冇嘢做咧就轉，得閒轉。一轉咧，我哋古代咧叫十指歸心。咁你5隻指一喐咧，佢心肝脾肺腎咧就行嘅，行得好着數嘅。好啦，上年紀咧就最罩定咩咧？嗰個視力唔好，睇唔到嘢喎，好似唔係好清喎。又教多大家個方法。手指公咧，第一屈低呢度咧，撳住呢個位，手一揼落去。最好嘅人同你撳痛嘅，你一痛咧就眨眼，
一眨眼咧有淚水出，淚水出咧就將你嗰個淚管嘅神經咧清洗通翻佢，咁你對眼即刻清㗎啦，斬到佢哇近痛撲街咁嘅，咁就眨眼有淚水出嚟，哇近中間咧就近側邊啦，又細啲夾撳住佢，又眨眼咗屋企，1分鐘到啫。呢個婆婆對眼話睇得唔係幾清嘅，邊個舉咗手？你啊？我哋睇唔睇到？嚇？模糊。呢度咧清啲。好啦，你隻手嚟我試一樣嘢。嗱你嗰啲放鬆啲啊！嗱你眨下喎，眨多啲，好。係你再斬多啲好，再斬啊！一共咪斬啊！出嚟斬啊！嗱你都好嘢，睇下點啊！梗係犀利啦！斬啊！再斬啊！斬啊！係斬啊！好。打對眼，出咗對眼。而家再睇，係啊，即刻清嘛，嗱你再睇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帶翻屋企。呢個咧就最係啊，呢個咧係最厲害嘅醫癌方法。有加拿大嘅同你咁上年紀翻嚟啦，好多眼屎咧睇唔到醫生，我哋翻去做2次，即刻走嚟多謝咗我。但係而家你睇得到好清㗎，你對眼同睇嘅唔同㗎。咁啊，大家得閒咧就撳下佢，教多啲朋友。因為你教人咧，你唔使錢嘅，你自己有福氣嘅，因為你幫咗人。即係你屋企有資陽燭、有燈、有火、有光明，你俾人走嚟搏你嘅火，拎翻去照到自己咧，你冇損失㗎嘛，啱唔啱？喺個袋攞錢你就唔見錢啫，你搏火唔會唔見㗎嘛。即係你將啲學問咧多啲教人，係嘛？咁啊自己收福嘅。今日你聽嘅嘢咧，教朋友。嗱呢個搞眼嘅耳仔啦，耳仔咧上年紀咧最就嘅，又成日聽唔到嘅，係嘛？2個手指又係9手指，夾住耳仔側邊，咁樣捉下佢，夾住後邊，捉下耳仔，一日咧推下佢，推興咗咧就梳頭，手指夾一梳頭，梳幾下，但係咧最重要咧。喺前面梳後邊啦，但係咧一臨到撈尾咧，有2邊耳仔上面咁樣推上去啦，呢個好厲害，乜耳仔嚟咁樣？好啦，但係耳仔嗰個動作咧係我哋道家嘅方法嚟嘅，叫明天果。嗱，隻手指咧撳住耳仔底下，呢手指一邊行落去嘅，嗱咁樣行落去嘅，嗱。行嗰個後枕打落去有聲㗎，你會聽到㗎。嗰個係呢個叫明天果，係啦，打翻響後邊聽到聲嘅。嗱，眼耳口鼻咧就真係一定要犀利，唔可以冇記性，唔可以睇唔到嘢，唔可以聽唔到嘢。咁做咗呢幾樣喎，好啦。上年紀仲有一樣嘢就忌嘅。心臟比較弱，例如心跳、唞氣咧冇咁好，個心肺功能。第一個又係拍手掌，手指公底下咁樣拍，得閒咧咁樣拍，係啦，拍呢個大魚際穴位，咁咧就係嗰個功能咧比較好嘅，就加強心臟。好啦，拍完幾下咧。就拍側邊啦，鼻子呢度咁樣拍啦。呢個咧就補腎嘅，點知啊？補腎嘅，咁得閒拍多啲去嗱，咁樣拍都有益嘅。呢個就通到嗰個氣脈嘅，得閒拍。好啦，另外咧有一樣嘢比較就勁，
一上年紀咧，血壓高，咁一般咧就睇醫生咧，食降壓丸啦咁，就冇人反對嘅，你又唔敢反對。血壓高啊，梗係要降㗎啦，降梗係食藥啦，咁係咪好正常先？但誰不知咧，你冇醫過你嘅血壓高，係揾嘢撳住佢啫。血壓高嘅理由咧，個原因咧完全冇醫到。咁越食咧就越多，越食咧就斷唔到尾，咁啊會惡化。一去到惡化啲藥都失咗效咧，咁啊收工。咁啊好啦，我哋點咧？炮製血壓高一個方法最犀利，一係做幾分鐘嘅啫，就係、我哋唔可以攞人哋嘅光榮咧當自己㗎。呢個功法咧係台灣李鳳山師傅傳出嚟嘅。咁啊，台灣好多功法咧，我揀咗幾個。對平血壓咧最有效，台灣李鳳山師傅就嗰個平甩功，咁啊教大家做一次。佢同甩手功有啲唔同嘅，個秘密咧手要直，但要鬆，唔用力嘅自己跌落嚟。第5下咧就踎一踎嘅，血壓高嘅人咧就會變翻低，低血壓嘅人咧佢就變翻高嘅喎。佢同你攞翻中間嘅位嘅，做一次大家啊！你哋唔使做，你睇到得啦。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。佢效果係喺你唔用力嗰度，你用力咧反而冇效喎。等佢自己跌，自己彈翻上嚟，手直但係鬆嘅，明唔明啊？手直而鬆嘅，嗱自己跌落嚟，自己彈翻咗一打千秋咁，自己平翻上嚟，唔好用力，一用力咧個效果冇咁靚。嗱呢個平甩功。好啦，另外上年紀驚咩咧？驚坐輪椅。其實好多嘢驚嘅，坐輪椅就嘅揾人推嚟推去係嘛？我哋有個方法咧係好厲害嘅，阿 Peter 瞓一瞓做嗰拍腳功嘅咧，有人用力嘅，瞓喺度揾個豉油樽或者揾個雜誌捲條毛巾晾住個後枕瞓低，咁啊淨係拍腳，係咁樣拍得㗎啦，啊！但係唔用力嘅，你睇佢好似打天針自己拼埋去，啊！如果你想苗條身體咧，就加多個枕頭喺背脊，咁啊減肥減得好犀利。唔使嘅，瞓直嘅，唔係第高瞓直嘅。最少你個腳趾公撞到就得㗎啦，啊！瞓直個人，因為將來唔夠所以佢好啦，佢關係啫。如果呢啲咁簡單嘅方法大家都唔做咧，一日嘥嗰10零分鐘你都唔做咧，咁啊上帝都幫你唔到啦。咁啊我哋話所講咧就係身體嘅保健，但做心靈保健好緊要喎。心靈保健好緊要，尤其是一個人咧到咗50、60歲後，有多前塵往事。有好多恩怨情仇，我老婆更加恩打麻雀，遲我估更加恩又爭咗鋪錢又未俾啊！咁好多恩怨情仇嘅記喺度。嗰日10年前喺石硤尾住樓上嗰個肥婆撞一下，對唔住都冇聲，仲俾鬧一餐。咁你諗下咧就頂住。咁咧就，但係肥婆唔知你鬧佢諗啊唔開心喎，咁啊好老襯嘅。即係如果你見到佢踢你一錘，打你一錘，你踢翻腳咧，咁啊算數冇事啊嘛。但係你嚟諗一諗，嬲一嬲，諗一諗咧又嬲一嬲，咁啊自己又打自己一錘啦，咁啊制唔過。所以任何嘅嘢咧，我哋一到一個年紀咧就要擺低，最好忘記，特別嗰啲。叔嬸啊、兄弟啊、姊妹啊、兒女啊，時代都唔同啦。如果我哋下一代嘅人學我哋呢一代講咧，就大吉利是啦。因為而家呢一代嘅人，佢老豆多咗有錢啊嘛，
係嘛？你哋嗰一代呢度就多數冇錢㗎嘛，打緊仗點有錢咧？係嘛？所以我哋咧就要包容嘅，要忍耐嘅，要謙和。好啊，點解最重要話要一個年紀上咗唔記前人往事咧？我哋今世做人，如果個生命有再嚟嘅話咧，先有第二鋪喎。如果你18年一條好喎，第二鋪嚟到我哋臨走，一記住呢啲唔開心嘢咧，就大件事啦。即係原本我下一世做李嘉誠個孫，或做李兆基個孫，一出世唔使做啦，咁多人大收租啱啱先？做呢啲好靚嘅人，啊！但係臨走一嬲咧，大鑊去咗阿富汗，去咗非洲，做咗窮鬼嘅，乜制唔過，所以我哋咧一定要放低。我哋每一個人嚟到個世界咧，債來債去嘅，做咗自己責任，我啲後代咧成長，咁啊個社會延續咧，就自己完咗責任咧。就乜嘢都放低走嘅，亦都唔做唔走。毛澤東要走，蔣介石要走，鄧小平要走，冇得到你留低。而家千等大廈你都要走，但我仲衰到咧冇等大得走喎。你哋個世界又係冇嘢帶，走咧又係冇嘢帶走，所以我哋咧就當係走嚟發長夢，做一場好戲。就唔好話帶住啲唔開心嘅嘢走，一定擺低。咁啊，將呢啲道理咧話翻俾啲朋友聽。啊，希望佢一路第二世更好過呢世，一世好過一世生活。千祈唔好跌咗落去敍利亞，最後變咗做難民，即係大吉利是啱啱啊！咁啊，好多謝佢哋間福利會嘅安排。仲有一樣嘢比較重要啦，我自己都有嘅。因為以前我哋喺亞洲做工作咧，就周圍冇醫院嘅，又好難揾醫生嘅。咁你好多烏煙瘴氣啊，又禽流感啊，又感冒啊，咁點搞咧？我哋一定咧就代行萬金油，所以萬金油咧就超過有時啊，唔係好聞名係嘛？以前我做大戲咧，內男人做戲咧，一定有幾盒嘅。咁啊點樣用咧？呢個方法咧就係陳寶珠個媽媽教我哋。陳飛同我太太公粉紅，佢哋去男人做咧就搽啲萬金喺手板度，就出到耳咧就吸一啖落咧，就撳住個鼻，將嗰啲萬金油嘅鼻咧就喺個耳仔度走出嚟，咁就吸3次。咁啊諗住左手太陽擺右手月亮，調轉諗都冇所謂。咁即係話將個萬金油嘅鼻咧喺呢個呼吸系統度咧做咗個電棒一用。好啦，嗰啲禽流感嘅病菌走入嚟咧，佢就搞到佢冇得機會生存，即係入咗個煤氣室，焗都焗死佢，咁啊冇得作怪，明唔明啊？有理由㗎，佢哋走碼頭真係有理由。咁咧到你就中咗招啦，你自家吸幾次，買一啲同仁堂嗰啲感冒清風劑，咁你就好㗎啦。但年紀大嘅人最重要咧，就要有一種藥咧就好緊要嘅，圍巾係藥嚟嘅，一遮住個肩井穴咧，千祈唔好中一條頸，或者天氣凍咧戴帽，佢嗰啲有啲刀刺咁一攝咧，你就詐忌啦。記得個萬金油教多啲人，最近好多人咧都有問題，咁啊希望大家傳開俾人哋，因為而家唔訂得，一個醫院咧佢入邊啲空氣咧。佢中央系統啊，如果有啲人禽流感又去睇醫生，瞓咗喺度，佢呼吸出嚟嘅病毒咧，經過中央系統咧，會周圍走。你可能好似原本小病就入邊瞓一晚咧，就變咗大病，因為中咗招啊嘛。咁啊，大家希望真係盡量唔好入醫生，唔好入醫院咧，你就自己防止佢唔好出事。咁啊，買下萬金油袋，早午晚做一次，吸幾下，撳咗鼻呼翻出嚟。好啊，多謝大家嘅多聞。我係要講一樣嘢啦，點解要嚟幫人分享呢啲常識咧？因為人出世咧係唔識嘢嘅喎，
你睇啲蜜蜂同蟻咧，豬豬咧佢識整竇嘅喎，雀仔都識整竇喎，人唔識嘅喎，好大件事嘅喎。人咧唔識揾食嘅喎，你見啲小朋友嚟到出世，要阿媽抱佢埋先可以餵奶㗎嘛，啱唔啱？所以人咧係冇學問帶嚟嘅喎，要由頭學過嘅喎。咁由頭學過咧，要靠過去嘅人咧，俾知識同經驗你㗎嘛。咁我哋嘅成長都係靠以前嘅人留低嘅學問俾我哋，我哋咪有責任又將啲經驗同學問咧交翻俾下一代同俾人分享啊。因為只有人先可以俾人分享常識㗎嘛。你屋企嘅貓狗咧就冇得分享嘅，啲貓狗唔識教下一代嘅。如果你屋企啲貓狗老鼠教佢識點火咧，人就撲街㗎啦，唔敢瞓覺㗎啦，啱唔啱？所以大家咧要將啲好嘅知識經驗咧，要交俾人，係人先做到嘅責任嚟嘅，係只有人咧先可以傳播知識俾人。所以我哋咧基於我都係人，大家都係人，我有責任將我哋經驗咧、學問咧係同大家分享。啊，多謝大家。我哋帶咗少少禮物嚟嘅，個禮物咧同大家講講，係我睇咗1000幾套電影揀出嚟嘅14套電影。我話如果你俾啲小朋友睇咗咧，讀書一定叮一聲叻啲嘅，老中青都啱睇嘅。啊咁啊，佢開個機就睇到啦，開唔到咧睇唔到啊，喺擺個點得落個電腦度一定睇到。早俾年輕人睇，佢早睇早着數。啊，嗰個係一個文化知識嘅傳播嚟嘅。多謝我哋嘅主任嘅安排。啊，好嘛，多謝大家。唔該晒啊！咁佢話佢自己唔係醫師咧，其實佢講嘅嘢係好，即係好醫師有醫術高明係咪啊？係啊，最精警咧就係唔好睇佢咧講短短嗰半個鐘，淨係個內容係咪好明得？大家陣先。聽開唔記得咗點算啊？醫師，即刻已經唔記得咗咯喎。嚇？即係其實係消化下先。係啦。有本書，冇書，係翻去做下手指操啱啊！你係翻去做下手指操啦，咁呢個記性就會好啲啦，係咪啊？嗱，你叫你嗰啲年輕嘅孫仔女女咧，上 YouTube 咧有我啲視頻㗎。download 俾你睇，郭兆明一撳 YouTube 咧就會走出嚟㗎啦。咁咧就有我呢啲功法教人嘅，好嘛？咁你有視頻嘅。好。咁嗱，記住翻去咧做下手指操，翻去咧如果宣識嘅咧，嗌佢上網開嗰個 YouTube 咧，就會打個兆明3個字，就會係啦，就會有咧國啊正國啊嘛，係。就會有啊醫師嗰啲咧資料，咁你可以跟住嚟學翻咯，明唔明白 ？OK 啊？我哋講多樣好嘢俾佢哋。講多樣好嘢。我哋有一個地方咧就免費幫人檢查身體嘅，就可以同你檢查成30種嘅問題嘅。有呢個事。係免費嘅，你哋記個電話23672630。咁你自己寫低傳俾隔離23672630，揾阿方太。23672630。係2點後鐘先打電話去約嘅。23672630。得㗎啦，你打電話快啲去啦！係免費㗎，我哋有一個德國嘅測試機係20幾30種嘢嘅。喺邊度㗎？喺尖沙咀嗱，你嚟到嗰度咧，5分鐘就搞掂㗎啦。23672630。23672630，寫快啲。你揾啲後生嘅陪你。第一樣禮物嚟㗎呢個，第一樣禮物二咩話？23672630。係第一樣禮物。係一間珠寶行嚟㗎。係我太太啊，咁我咧就擺部機咧，俾人哋免費現身嘅，俾人方便嘅，喺萬福珠寶行嚟。先得你啦，你哋已經咧，佢哋好興奮啦，已經係啦。23672630。係啊，你哋。
兩點後鐘打電話去23672630，你話你想去驗身就得㗎啦，係免費㗎，免費嘅，全部免費嘅。好，寫完未啊？你隻冇萬福珠寶啊！國泰啊！唔係你拉方太得㗎啦，個夥計係嗰個睇檔嘅叫方太，23672630。好，寫完。寫完啦。啊，多謝大家啊！嗰電影點解俾啲年輕人睇？即係有點嘅就。入邊送俾你先派第二樣禮物啊！聽住啦，第二樣禮物，今日冇嚟嗰啲咧唔會攞得翻嘅，你唔使同佢攞，係啦。俾翻佢啦，俾啦，唔嚟都俾。我哋淨係教佢做手指速，咁第日就幾分。咁啊，陳生就會收你張飛，陳生收你張飛，跟住咧，義工佢哋咧就會俾份禮物你。第二份禮物係包米，等你翻去咧食得平平白白啊！係攞張飛出嚟先。我哋成箱咧送俾你交通會嘅有剩，你同我送俾啲年輕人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多謝。擺低晒俾你有剩，你同我哋再送俾人啦，好嘛？啊，呢個好多㗎，好睇㗎。咁我哋走先啊，多謝晒啊，而家我要翻去工作。多謝。好，以後各方面。各方面。啊，我哋成日多參多啦，多做啦，我醫生啊。我係咪如果佢要揾你係要揾歐生嘅？你見到我咁你即係你落咗嚟講下啦。嗱，第二份禮物咧就花圍都攞定張飛出嚟啦，係啦。嗱，我哋除咗講拜拜，多謝晒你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因為咧。